好，呢個呢就係叫木歷險記咯喎，粉紅色嘅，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其實佢呢個呢，主要就係有小紅帽嘅主題啦，有個灰太狼同埋小紅帽啊，有啲草草，有啲立體，咁啊令到小朋友更加有興趣啦。另外呢，仲有個說明書呢，都係有英文版同埋有繁體中文字嘅，説明嘅咁啦，咁同埋仲有啲圖卡啦，啲圖卡主要就係話等小朋友去睇下點樣去 challenge 就原來應該點樣準備呢幾個圖案，點樣去砌到呢一個呢？咁佢由 level 1開始嘅，去到 level 24，咁後邊呢，佢主要就係呢，其實呢個就主要教小朋友同一個正面睇啦，就係咁樣。側面睇又點呢？前面睇後面睇又點呢？唔同多角度嘅方向會係點樣啦？認知多啲啦，俾小朋友。咁可以慢慢玩，同埋大張呢，小朋友可以慢慢玩咁樣，唔怕唔見咯。咁佢主要佢有嗰啲咁嘅，全部都係木製品，都係唔會話吉親手嘅。咁你拆咗之後呢，你又唔使驚話我唔記得點擺。咁佢呢個本身有個圖案嘅，就跟翻去擺就 OK 嘅啦。咁就可以跟翻呢啲咁嘅要求啦。咁就可以你準備跟住咁樣一開始點砌啊，再加呢個，再加呢個，俾小朋友可以更加知道佢係慢慢砌咁樣，佢哋人日更加有興趣。越砌越砌呢，越深嘅噃嚇，你睇下，原來可以砌個機械人喎咁咯，跟住又砌間屋啊。咁呢個呢，就啱啲啱啱學砌積木嗰啲小朋友咯，又可以挑戰多啲啦，可以同家長一齊挑戰，咁就會比較開心啲啦。咁又係玩完又可以收翻埋佢咁樣，就有個好好收納習慣啦。咁可以配合埋呢啲圖卡企喺度啊，咁大家一齊可以講下故事啊咁樣咯。